Hello，大家好，我係 Jordan。今日係2025年12月17號，咁又同大家講下啲地產嘅消息，係啦。咁呢兩日就出咗啲新聞咧，就對於樓市係有一啲嘅幫助，都係好消息啦，係啦。咁第一個就係呢一個國內買家係啦，咁已經破咗上年嘅紀錄啦。係啦，因為而家先到11月啦，即係個統計去到11月係啦，咁但係就已經破咗上年全年2024年嘅買賣嗰個數字嚇，今年係12000幾宗係啦，上年都係11000幾宗啫係啦，咁12月都仲有半個月啦，咁可能呢個數字都會繼續提升係啦，咁而家睇到香港樓市就價量齊升嘅係啦，咁好似係一片向好。而一啲統計數字都話俾我哋聽係升緊㗎啦，咁樣。嗱，咁前日咧就睇莊太量教授啦，佢講分析得幾好嘅，即係一個好籠統嘅計法，就係佢將股市同埋樓市去作一個嘅相比，係啦。咁佢話咧97之前咧通常就反向。或者冇咁唔係一定同向嘅股票同樓市，即係意思可能股市跌，但係樓市升嘅。但係97之後咧，通常股市升咧，跟住樓市亦都會升嘅。咁而樓市係滯後嘅，即係意思咧就係股市升咗先，跟住先至到樓市。好啦，咁而家咧其實咧個情況又係好類近啦因為股市咧係上年2024年開始升嘅。OK， 咁樓市咧去到今年先至開始升，係啦，咁所以咧教授就話嚟緊可能都仲有至少年半去升嘅，因為嚟緊個股票即係而家今日大概25000幾啦咁好多行其實都預測緊出年或者將來其實個香港股市恒生指數好容易就去到3萬點噶啦咁樣樣所以而家股市同樓市都一齊齊升嘅狀況底下咧，基本上都係向好嘅，係啦。咁跌嘅可能性就都有，但係唔係咁大。咁但係我觀察到一個好嘅現象係咩咧？就係縱使即係個樓市同呢一個嘅股市都係升緊啦，但係樓價又唔係話大升喎。係啦，咁睇翻新嘅樓盤發展商係啦，佢嘅出價其實都係相對於保守嘅譬如話新嘅大埔新一期上演啦，咁講緊都係萬零蚊尺嘅啫，細價單位係可能一萬蚊尺咗緊嘅咋。OK， 咁相信嚟緊嘅西沙 Sierra C 咧，其實都係行呢個嘅平價路線係啦，吸客。因為始終新盤講緊嗰個論調基礎論調都係咩咧？都係貨尾多係啦，咁所以發展商們咧都係會想用一個低價去吸納市場盡快讓資金回籠。OK， 好咁今日繼續講屯門屋苑嘅報價啦。今日係講呢個嘅屯門碼頭係啦。咁屯門碼頭基本上就即係嚟緊2030年會有一個西鐵站落成啦，叫屯門南咁到時可能都會帶動到屯門碼頭嗰邊嘅樓價㗎喎。OK， 係啦。咁提到屯門碼頭咧，其實最重要嗰個屋苑啦，或者最多人提嗰個屋苑咧，就係萬雅美海灣。係啦，咁今日會講幾個嘅並排萬美海灣啦，呢一個嘅惠豐園啦，跟住呢一個嘅海翠同埋啟豐同埋最後尾美樂，咁我會一齊講係啦，咁好快咁講啦嚇。咁萬美海灣有傳統嘅屯門碼頭區嘅私樓咁就有私人嘅會所啦，有泳池嘅係啦。咁80%嘅單位其實都係對海嘅。咁都幾靚，我成日都講萬雅美其實係算係全港最平嘅海景單位之一啦，係啦。咁講緊係可能最平嘅，可能幾百萬、400零、300零都有，係啦。已經有一個2房嘅單位全海景 ，very nice。OK， 好，咁講一講個租價先。嗱，而家萬雅美海灣咧最平嗰個盤租盤就講緊11K， 係啦，2房431尺。11K 係啦，好，跟住就講緊都係
13,000、14,000咁樣噶啦，係啦。佢嗰個差距都大嘅馬尾，因為好視乎有冇裝修，有裝修就會係平啲，同埋低層嘅話又會平有裝修貴啲啦，係啦。咁低層嘅又會平啲咁樣樣，有海景又會貴啲咁樣樣。咁佢最貴咧就講緊15,000、16K 咁樣啦，15、16K 咁樣啦，係啦。OK， 咁講一講個售價咯。嗱邁阿密好得意嘅，邁阿密咧係有一個銀主盤，就賣緊300零萬，300頭咗緊啦，係啦。咁出咗好耐㗎啦，呢個銀主盤係啦。咁唔係話靚裝修嘅嚇，咁要重新裝修係啦。咁點解會咁平咧？就因為佢唔齊契係啦。咁但係亦都因為呢一樣嘢而可以好平係啦。咁有興趣嘅朋友仔可以聯絡我啦。300頭就有一個海景單位 ，OK。好，跟住正常單位正常單位2房431尺，係講緊賣緊400萬都要係啦。咁平均都要9,200蚊一尺啦，係啦。好啦，跟住咧就去到呢一個嘅3房邁阿密嘅3房係啦，最平嘅3房講緊係幾多咧？488萬啫喎，係啦。嚟自5座高層嘅單位，係啦，480萬，咁其實都係貴過2房單位少少，嚇1萬蚊一尺啦，大概係啦。咁到價㗎咯喎，呢個估價講緊473萬左右 ，OK。好，呢個係邁阿密最平嘅3房單位，係啦。跟住下一個比較上平嘅3房單位已經講緊650萬啦，去到係啦。咁但係就大少少嘅尺數。625尺 ，OK， 咁3房係啦，邁阿密就係咁啦，300幾去到600幾萬都有咁當然佢都仲有啲複式嘅，複式就差唔多900至1000萬咁樣樣咯 ，OK。好，邁阿密就講完，好，跟住就到惠豐園，惠豐園就喺邁阿密隔離嘅，咁係屯門馬球嘅區嘅尖端位置啦，係啦，咁都係私樓。係啦，咁都係好多有海景單位嘅嚇。好，咁睇一睇個租盤先啦。最平嘅租盤邁阿密而家講緊係12,500蚊，係啦，2房499尺，佢個間隔大少少嘅，係啦，499尺。咁頭先邁阿密都係400零尺啫嘛，係啦，呢個就幾乎500尺啊，係啦，12,500蚊。好啦，跟住下一個咧就已經係3房單位啦，係啦，3房單位。咁講緊係16,200蚊 ，OK 3房1套2次啦，咁582尺係啦，咁2個係啦，好，跟住再睇惠豐園嘅賣盤係啦，最平嗰個賣盤放賣價498萬，咁講緊係2房474尺係啦，中層單位嚟嘅，1座中層係啦。好，咁都係1萬蚊鬆啲啦，尺價就係啦。好，跟住睇3房啦，最平嘅3房單位，講緊係3房1套就657尺，657尺講緊係528萬，都幾抵喎呢一個價錢，係啦，528萬，銀行估價就係540萬左右啦，係啦。咁平過估價呢個單位，咁當然呢個單位係低層單位嚟嘅，係啦，冇乜勁，咁但係勝在平咯，係啦，500幾尺都唔使，8000蚊尺添啊，係有個600幾尺嘅3房1套單位，其實就唔錯，係啦。下一個最平嘅3房單位係咩咧？就講緊係582尺，都係3房1套嘅，咁550萬左右，係啦。貴少少嚇，咁但係都到價喎呢個嚇，估價講緊係510幾萬咯。咁同埋呢個係高層單位添，係啦，西南嘅高層單位係啦，3座 ，OK。好，跟住都講完啦。咁但係惠豐園都唔少賣放盤啊，係啦，但係平均都係500零萬嚇，至到600零萬不等咁樣樣。好，跟住下一個就係海翠。海翠咧就都係對海單位比較多嚇，亦都有大尺數嘅3房單位係啦，2房3房為主嘅嚇。咁租盤
最平嘅海翠租盤咧，而家講緊係15K 啊，一個3房嘅3房1套嚇，609尺嚇，15K。OK， 跟住第二個就係講緊17K 左右啦，係啦，3房係啦，3房係啦，609尺嘅都係嚇。好，兩個盤，跟住就講賣。最平嘅海翠啊，而家講緊係放緊450萬啊，兩房單位，兩房521尺啊，450萬嗱，咁又大過惠豐園少少喎，呢一個尺數係啦，咁又係到價噶咯喎，到價㗎，估價就大概470萬左右啦，係啦，即係貨賣價係平過估價 ，OK， 好啦，咁啊尺數又大過惠豐園少少。啊！呢個就海翠啊，嚟自六座高層嘅單位嚟嘅，係啦。好，跟住咧再睇埋呢一個嘅3房最平嘅3房一套係609尺，咁啊550萬啦，係啦，550萬，係啦，大概係咁啦，450起去到550萬左右。係啦，呢個就海翠花園嚇。好，跟住講啟豐園。啟豐園就有個啟豐商場嘅，係啦。咁其實相對都幾方便，係啦。最方便嘅屯門碼頭嚟講，都算最方便嘅屋苑之一，係啦。咁但係就細單位為主嘅兩房單位，係啦。好，咁啊睇租盤先嚇。兩房單位咁啊330尺，咁就講緊租金係11K，係啦。11K， 跟住嗰啲都係11、2K 咁樣咯。啟豐通常都係11至13K 為主，係啦，租金。好，跟住睇睇貨賣價。嗱，有一個咧就最平咧就係講緊340萬，係啦，330尺啊。咁佢係兩房打通為一房嘅，係啟豐園一個3座中低層嘅單位，係啦。咁銀行估價咧就講緊364萬喎，係啦。咁所以係算係幾筍嘅喎，係啦。幾順啦，唔錯，係，不過係打通咗嚇，咁啊中唔中意啊見仁見智啦。咁如果你話而家個一房嘅開放式單位300零萬 OK 啦，係咯，但係可能我會加貴少少去買啲新盤啊 Lofoland 啊嗰啲，係咯。咁但係二手都睇裝修睇海景噶嘛，係咪？係咯。好，跟住咧下一個二房單位最平嘅係講緊二房325尺。係啦，講緊360萬嚇，360萬咁啊，平均11000嚇尺價。OK， 咁啟豐就300零萬啦，普遍如果你話成交都唔過400萬嘅，係啦。咁如果當然對海景就會貴少少咁樣啦，係啦。好，跟住講埋最尾嗰個屯門碼頭嘅盤就係美樂花園。美樂花園一定要講嘅，因為佢係個特色係咩咧？超大尺數係啦，3房講緊係861尺，全個屯門都好少地方會能夠做到呢一個尺數嘅單位，又有海景喎，係啦咁樣樣。OK， 咁原因係咩咧？原來美樂其實早期都係居屋嚟嘅，不過就好快就變咗私樓咁樣賣，係啦。咁佢通常都係尺數比較實用嘅，係啦。OK， 咁講緊而家美樂咧就最平。有一個租盤，最平嘅租盤咧就係講緊係兩房589尺兩房，係啦，講緊係13.5K 嚇，13500。其實佢可以咧真係劏三房都得噶啦，580幾尺。因為而家普遍嗰啲二房都係300零400尺啫嘛，講緊589尺已經係有一個兩房，係啦，咁所以其實係好大，係啦。好，跟住亦都有一個3房單位，係啦，3房單位講緊係18500啊，係啦，3房就861尺嚇，3房一套嘅嚇。OK， 跟住睇埋個買賣價。買賣價嚟講咧，最平咧而家講緊咧美樂係450萬左右啦，係啦，咁啊589尺，係啦。好，跟住咧就3房最平嘅嗱，真係有劏3房嘅。係啦，有一間劏3房就賣緊500萬，都係8400蚊尺啫嘛。好，跟住正常3房細少少間隔嘅
係都講緊699尺啊，美樂花園係啦，就賣緊525萬525萬，咁啊7500蚊尺係啦，都幾抵㗎啦，其實係啦。咁當然啦，如果去到真係大單位3房單位，又要海景嘅，其實都要700萬左右啦，而家係啦。OK， 好咁啊，今日講解係咁多，唔該晒，我係 Jordan。